大寶斜槓觀察家，唔係每一個家庭都係快樂㗎。今集呢其實錄得幾一波三折下嘅。咁原本呢就開始錄嘅時候呢，屋企樓下就有人即係割草啦，就掟咗成個晏晝啦。一直等到5、6點佢先正收。但係5、6點又要準備小朋友食飯啊，等等嘅。所以呢就 delay 一直 delay。而家錄緊嘅呢一集呢，時間已經係嚟到8月4號嘅凌晨12點07分啦。當然錄 podcast 有一個好處就係佢唔一定要喺特定嘅時間，即係好似以前咁樣，我需要6點到10點喺一個地點裏邊呢，仲同大家交流啦。錄 podcast 嘅話呢，基本上就可以隨性啲，個時間就可能係自由啲。同樣嘅收聽節目嘅你呢，基本上亦都可以係隨時隨地啦，喺唔同嘅時間呢裏邊去收聽嘅。有啲朋友呢話俾我知，佢有時聽一集呢，佢會重複聽幾次，因為可能係第一次聽嘅時候佢嘅重點可能係 A 啦，第二次聽嘅時候呢就去咗 B 啦，等等。所以我覺得做 podcast 嘅話，佢仲有第二種嘅意義嘅，佢唔單止係做節目咁簡單，佢可能真係儲緊一啲 like documentary 係啦，一個時間點一個podcaster 佢自己喺嗰個點裏邊嘅一啲諗法同埋睇法。例如斜槓觀察家一樣啦，佢都係喺有事件發生嘅時候呢，會有感而發，然後先引發所謂嘅一啲立場同埋睇法咁樣嘅。希望我可能會若干年後再去翻同一個題目，可能有唔同嘅諗法都唔一定。有啲朋友就當呢個係叫做成長，但係有啲朋友就可能會覺得可能係一個退步嚟㗎。亦都有因為環境同埋人生嘅歷練唔一樣而產生嘅改變都唔一定嘅。原本呢一集呢，我第一次錄嘅時候呢係朝氣勃勃嘅，但係因為而家錄嘅時候呢已經係凌晨12點08分左右啦，所以又要降低聲量啦，所以可能你聽嘅時候係會比較溫柔啲嘅呢一集。好啦，今集呢，我哋斜槓觀察家就觀察下呢一件事，就係唔係每一個家庭呢都係快樂嘅。我唔知道你有唔有試過咁樣嘅經驗，就係一朝早起身，躝喺床嗰度呢，就開始睇手機啦。你一定會打開 social media 嘅。有啲人習慣開 Facebook 啦，有啲人習慣開 IG。有啲朋友仲同我講，佢每一日呢索取呢一個新聞嘅來源啊，佢已經唔係一啲報紙啊，又或者係電台啦，佢已經係用 Facebook 或者係 Instagram。即係呢啲 social media 裏邊呢，去獲知當日嘅一啲新聞。佢話第一可能仲快啲啦，第二就係可能更加清楚啲啦，圖文並茂啦之類啲咁嘅嘢嘅。呢種習慣呢，漸漸可能即係而家嘅90後、2000後，佢哋可能會比我哋更加嘅習慣呢一件事。當然好似我哋呢啲即係去點解要睇面子書，其中一啲原因可能就係可能喺面子書裏邊得到一啲快樂啩，即係當係一個消遣咁樣嘅一個作用。以前咧可能係睇下啲 friend 啦，維繫感情嘅。有啲朋友即係可能係出咗國啊，移咗民，起碼面子書每一日佢都會 update 一啲嘢，我哋都會知道原來佢喺嗰度紐西蘭做緊啲乜嘢，喺澳洲做緊啲乜嘢咁樣，即係維繫一啲感情或者係知道對方發生啲咩事咯。但係而家慢慢就可能有好多好聳動嘅題目，讓你即係會追睇落去啦。例如就係最近呢一個Mirror鏡仔演唱會嘅事件，係啊，所以好多人都會追睇。佢有好多 side story 嘅，即係以前如果你真正做新聞類嘅話，你可能唔會有咁多嘅side story 嘅，所謂嘅一啲故事背後或者係新聞背後，我哋通常都會有一個 column 叫花絮。呢個花絮通常都會喺大事件裏邊先正會有嘅，例如好似大選，係啦，佢可能係5、6個版位講緊大選，然後旁邊有一個 column 係花絮咁樣。但係而家喺 social media 嘅一個情況之下呢，佢基本上係每一件事都可能有花絮，每一件事佢可能都會同你講好多嘅 side story。係唔同人嘅睇法啦，趁機抽水嘅又有啦，等等嘅。當然今日唔係講鏡仔事件啦，鏡仔事件等我揾到適合嘅朋友先同大家去分享呢件事。OK， 今日我哋講緊呢就係每個家庭唔係快樂嘅，我哋再重複今日嘅題目啦。因為呢有一次嘅經驗就係一朝早開始就去刷呢個面子書啦，scroll 下嘅時候呢，睇完1粒鐘之後發覺，咦？
點解自己冇好快樂嘅？點解會有心情上嘅一個落差嘅？原因就係面子書裏邊啲朋友呢，佢哋呢都充滿咗歡樂同埋快樂嘅。例如好快樂嘅朋友聚會，哇！你見到佢哋好耐冇見啦，然後大家聚埋一齊食嘢啦、美食啦、美酒啦，係啊，然後環境好靚啦，咁樣一大班喺嗰度，咁唯獨是你冇咯。OK， 咁之後你會見到哇，好快樂嘅家庭啊，一家大細一齊去旅行啊，哇，好高級嘅酒店啊，咁等等嘅，哇，食好靚嘅晚餐啊。之後你又會見到，哇，呢個好愛佢嘅老公啊，送咗一個名牌包俾佢啊，哇，呢個好愛佢嘅老婆啊，又或者係一啲瘋狂曬自己嘅娃，係啦，自己嘅 BB 咁啱出世嗰啲啦，又話到又或者係嗰啲已經大個咗，咁啊開始有好多嘅成就嘅小朋友，係啦，又或者生啲好 cute 好靚嗰啲，其實我好中意睇噶啦吓，係啦，咁有時好貼心嘅等等之類呢啲咁嘢，充斥住成個 Facebook 嘅畫面。咁呢啲都係喺面子書裏邊嘅照片，我哋可以見到個畫面。你一下仔比較下你自己嘅生活，咦？點解你仲躝喺床啊？點解你真係有頭有面咁樣啊？點解你身邊冇幾個朋友啊？點解你冇參加聚會啊？屋企點解冷清清啊？如果唔係嘅話，畫面一轉就係，哇！點解屋企咁嘈吵？人哋點解有一個咁幸福美滿嘅家庭畫面？點解我嘅屋企係咁樣？呢種落差，我唔知道聽緊節目嘅你有唔有試過？係啦，如果你有試過嘅話，我同你講係一個好普通同埋好平常嘅情緒嚟嘅，因為我都試過。OK， 咁我哋呢一集呢，其實可以誠實一啲嚟聽聽，其實大部分嘅家庭都唔係好似面子書所呈現咁嘅畫面嘅，大部分嘅家庭可能都係唔快樂嘅。所謂嘅唔快樂，可能係佔咗60%，而快樂只係佔咗40%或者係更少嘅。咁話俾你知，呢個就係實實在在嘅生活同埋實實在在嘅人生，唔好再被嗰幾張相蒙騙啦。好，我哋一齊嚟了解下一啲真實嘅個案。我有接觸過嘅一啲家庭嘅畫面係咁樣嘅，其中一個家庭呢，就係好安靜嘅。佢哋唔講說話嘅，彼此之間一兩句咁樣啫，好似唔係太過熟悉嘅 roommate 或者係 housemate。佢哋唔會有爭吵，因為嗰個接觸或者係交接嘅時間好短，根本就引唔起任何嘅嘈吵。你有少少覺得冷漠之餘呢，好似唔係咁關心彼此做緊啲乜嘢嘅，就咁樣淡淡然然生活喺埋一齊。咁有呢啲咁樣嘅家庭嘅，我唔知道講緊係咪你嘅家庭啊？咁但係如果係嘅話，唔緊要，因為呢個係真實嘅家庭嚟嘅 ，be real 係啦，呢個係真實嘅家庭面貌嚟噶。咁所以如果你見到面子書嗰啲熱鬧家庭，而你自己又係咁樣嘅話，你要諗下，你要記得，就係喺呢個世界上，其實有千千萬萬個好似你咁樣嘅家庭嘅，就係非常之安靜、各自生活嘅家庭係有嘅，所以唔需要有心情上嘅落差。OK， 接落嚟第二種嘅家庭就係同呢個相反，好緊要熱鬧，好緊要嘈吵嘅，充斥住歡笑聲。所有嘅成員當中一定有一兩個呢係呢個搞笑幽默擔當嘅。咁其他人呢，當佢哋搞笑幽默嘅時候呢，一定會拍手去配合嘅。咁樣家庭畫面可能係好多人羨慕噶吓。咁但係往往呢啲家庭缺乏啲乜嘢呢？就係內心嘅真正溝通。大部分呢啲家庭嘅成員，佢哋都係報喜不報憂，就驚自己嘅一啲所謂嘅唔開心啊，或者係憂愁啊，會打破家庭裏邊嘅和諧。可能佢哋大家好開心咁影完一張相，然後 po 上 Facebook、po 上 social media 啦，大家哈哈大笑之後，然後佢哋各自翻到房就靜靜地，然後翻去自己嘅手機，有各自嘅煩惱啦，有各自冇辦法解決嘅問題啦。咁但係佢哋唔想勞煩其他嘅家庭成員去承擔佢哋所謂嘅一啲疑惑或者係憂愁嘅。咁其實我唔知道聽緊嘅節目嘅朋友，呢個家庭係咪屬於你嘅？咁其實同你講，呢種家庭係存在嘅，所以你見到嗰啲即係好開心嘅畫面，佢後邊未必係你嘅畫面所見到嘅咁樣嘅。OK， 接落嚟第三種家庭呢，就係我哋可能喺好多嘅電視劇裏邊呢會見到嘅畫面，就係充滿埋怨、怨氣、爭吵、謾罵，屋企可能冇一樣嘢係完整嘅，
真係可能係好污糟邋遢啦，又或者係唔整齊啦。每個人嘅面上咧都係非常之黑，好臭嘅。呢一輩子就係好似獸人一樣，咁但係卻被血緣呢樣嘢牽絆一生。佢哋生活喺一個無可奈何嘅情緒裏邊，呢個環境佢哋擺脫唔到，有咁樣嘅家庭。係啊，咁呢種家庭基本上如果要改變嘅話，佢需要好大嘅力量，例如佢一定要有人主動啦，去做出改變，而一定要有人去配合啦，先正可以見到呢種家庭嘅轉變。如果唔係嘅話，佢可能真係成世人都會喺呢一種怨氣、埋怨或者係好無奈嘅一個情緒之下成長嘅。好，當然接落嚟嘅一啲家庭就係好忙碌嘅，屋企裏邊所有人都好忙，包括媽媽。有好多人講 Happy wife, happy life。只要你屋企嘅女人開心嘅話，基本上成家人嘅成員都會開心。女人喺一個家庭裏邊真係扮演咗好重要嘅角色。如果個女人佢唔開心嘅話，基本上係無一幸免嘅。我唔知道講嘅係咪你嘅屋企？咁其中可能係包括就係哇，媽媽難得有一次10年都唔逢一閏，終於有一次可以出街嘅機會啦，係啦。於是乎佢哇沖涼咧、洗頭啦，扮到靚靚，啱啱可以出門嘅時候，個 BB 喊啦，又瀨屎又瀨尿咁樣啦。望完一輪之後，照個鏡，見到自己甩頭一甩計咁樣，咩心情都冇晒咗。咁其實有啲朋友有啲家庭係生活上充滿咗好多瑣碎嘅事情嘅，大大小小瑣碎嘅事情，買餸啦，然後整理屋企啦。如果你屋企有小朋友嘅話，照顧3餐啦。接落嚟如果有寵物嘅話，仲要打掃啦。你可能有啲花花草草啦，咁等等。屋企所有瑣碎嘅嘢，電費、水費、WiFi 費，全部都可能同你有關嘅。咁你嘅情緒呢，就喺好繁忙嘅瑣碎事裏邊，好似一條拉得好緊嘅橡膠一樣，一旦其中一邊放手嘅話，啪，佢就一觸即發啦。呢種情緒一觸即發，可能佢係分分秒秒都發生緊嘅。喺咁嘅情況之下，可能好多朋友唔係咁適應，咁但係佢喺咁樣嘅家庭成長嘅話，基本上佢就係一個會有牢騷咯，同埋會有好多掃興嘅事件發生嘅一個家庭嚟嘅。係我講緊嘅，唔知道係咪你？我自己嘅生活裏邊呢，咁基本上係有試過，即係啦，要準備即係出去，可能係工作啦，打扮好啦，咁但係臨出門嗰一刻係啊，咁啊屋企嘅寵物可能係啱啱瀨屎瀨尿啦，你要處理啦，咁你處理完之後呢，你又發現另外一樣嘢，你又跟住再處理啦，咁樣等等，咁結果出門呢，你就要花咗成粒鐘先正可以出到門啦。咁嗰陣時你嘅心情啦，真係甩頭甩計，唔單止係你嘅樣甩頭甩計，連你嘅情緒都可能甩頭甩計嘅咁樣。接落嚟可能有一個家庭就係委屈求全嘅，係啦，有啲家庭成員佢會覺得我全家人裏邊得我一個人喺度付出，每個人都好似理所當然向你索取所有嘅嘢，例如食飯啦、洗衫啦、燙衫啦、打掃啦，就可能連娛樂都係你必須要去包辦嘅一件事嚟嘅。呢間屋企好似冇咗你唔得，你以為自己好重要，但係你又覺得冇人了解你嘅心情，所以你慢慢開始唔快樂，你覺得好攰，同埋你需要啲乜嘢，可能自己漸漸地都已經唔記得自己需要啲乜嘢啦，因為你嘅能量、你嘅力氣同埋精神就係應付全家人嘅付出咁樣咯。係啊，你以為你自己願意付出，可能好多時候其實可能冇人感恩嘅，就連多謝都冇一句，因為大家可能係習慣咗你 take care 呢一啲嘢咁樣，你會同自己講，自己係自願做嘅，其實唔需要你講多謝啦。咁但係內心係極度唔舒服嘅一件事嚟嘅。呢種家庭嘅朋友通常都係口不對心嘅比較多啲，即係我哋成日講呢，你甘願做就甘願受，或者你甘願受就甘願做呢一件事。咁其實唔係好多人可以做到呢個咁樣嘅境界。慢慢呢種朋友喺家庭裏邊，佢就成為咗一個工具人，冇咗自己就可能冇咗生活啦。你覺得委屈，
咁但係你有唔有諗過，其實你需要負上一部分嘅責任？呢部分其實可能亦都係你自己造成嘅委屈，或者唔係別人俾你，有時候係自己俾自己嘅，因為對方根本就唔覺得你委屈，佢以為你好願意咁樣做，佢以為你咁樣付出你係開心嘅，咁所以我咪接受咯咁樣。其實有邊個叫你咁樣生活嘅？你試問一下，邊個叫你咁委屈咁生活？係邊個要你事事都需要處理咁圓滿？係邊個唔俾你休息？唔俾你嗌攰？其實你有唔有諗過，只要你一出聲，你話我攰啦，我想休息，其實難道大家即係要你做？抑或係因為你一直都唔出聲，唔講出自己嘅感受同埋諗法，所以呢個委屈同埋呢一種生活嘅模式，佢繼續咁樣。嗱，我頭先講嘅呢種種類類嘅家庭呢，係喺面子書裏邊睇唔到噶。係喺social media， 係喺你嘅 IG 裏邊睇唔到噶呢啲嘢，但係呢啲場景我頭先所講嘅，有唔有一兩個係你好熟悉嘅？呢個就係活生生嘅生活。呢啲其實都係唔同家庭嘅版本。你睇下頭先我哋所分享嘅嗰啲，係冇一個都係完美嘅。呢個叫咩？呢個叫日常咯。你唯一可以做嘅就係接受佢，面對佢，然後唔係放低，因為根本放唔低，你係放輕佢。好多時候點解我哋會咁委屈同埋咁多嘅怨氣，係因為我哋睇得佢太重啦。我哋重到連自己都勝過咗自己嘅生活，係啦，又或者自己嘅諗法。咁其實你 try to 俾佢有一個距離，放輕佢。嗱，如果家庭嘅氣氛唔係生活裏邊嘅最重點嘅話，其實可以嘗試小心輕放。咁每個人喺家庭裏邊嘅情緒，佢相較之下咧，就會比較輕鬆啲。咁其實有一啲距離係人與人之間最完美嘅距離，就算係最親密嘅家人都一樣。當然我哋唔能夠叫原本好冷漠嘅人突然間好熱情起上嚟，亦都唔可能對嬉皮少年嘅人咧講心事噶嘛。即係佢不嬲都係講笑噶。我根本見到佢嘅時候，我講唔到心事啊咁樣。同時你亦都唔可能叫一啲習慣咗大大聲講嘢嘅人冷靜。冷靜呢樣嘢對佢嚟講係唔知咩嚟嘅咁樣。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我哋點樣可以同所謂喺 social media 上邊見到嘅家庭可以拉近啲呢？嗰種畫面可以拉近啲呢？可能就係我哋試圖可以主動去改變屋企嘅氣氛。嗱，其實有好多經驗話俾我哋知係會徒勞無功噶啦。人就係咁樣嘅，因為唔會因為小事而輕易改變嘅。咁發生大事件嘅話，佢可能有稍為少少嘅轉變，但係過咗一陣之後，佢又會變翻自己嗰個本性啦。點解？因為骨子裏邊嘅個性其實係冇辦法改嘅，呢個係真嘅一件事嚟嘅。唔信，其實你可以觀察下你自己，你自己呢一幾年裏邊嘅個性上，你改咗啲乜嘢？你睇翻你自己，好誠實咁樣去面對你自己，你就知你自己都改唔到，你唔可能去改變別人嘅。講真。嗱，個性改唔到，係咪從此就已經定型咁樣？係咪冷漠嘅屋企就永遠冷漠啦？即係嘈吵屋企就永遠嘈吵啦？係咪咁樣先？咁我哋改變唔到個性，其實我哋仲可以做啲乜嘢去改善呢一個感覺呢？有嘅，係有啲方法嘅，就係改變處理方式。我哋可以學習一啲新嘅處理方式，學習一啲唔同嘅角度去睇呢一件事。尋找唔同嘅處理方式，咁樣就算我哋嘅個性改變唔到，但係可以改變事情嘅結果。冇錯。打個譬如，即係有一位家長啦，可能佢自己本身喺屋企，可能啲細路已經大啦，有一啲就已經出咗去外國啊，咁等等。咁佢一個人喺屋企，佢都覺得幾 OK 下嘅。咁但係可能生活上呢，佢有啲嘢需要。但係佢唔好意思同啲小朋友開口講，係啊，咁佢擔心一開口，對方就覺得好似，哎呀，係咪要同佢攞錢啊咁樣嘅？佢又要做一個有骨氣嘅老人家，係，咁但係如果你唔講嘅話，咁其實啲仔女可能覺得你中意啲舊嘢，係，嗰張凳爛咗，你用條繩綁下咁綁多一隻腳咁樣，你又可以再用。
小朋友覺得可能你嗰張凳係對你有紀念價值嘅，所以你唔捨得。係啦，佢擔心，因為有啲老人家係咁噶嘛，你抌咗佢嘅嘢，佢會好嬲噶嘛。係啊，咁佢有佢嘅角度，你有你嘅觀點，咁結果大家都冇辦法喺一個點裏邊遇見嘅。係咪做出得改變呢？處理方式可能就係講，我張台壞咗，係啦，我需要張台，我唔覺得啲小朋友唔會幫你做呢一件事咯。係啊，啱嘅。咁仲有就係可能係一啲糾紛嘅。我睇你唔順眼，你睇我唔順眼。其實將嗰個症結個問題講開嚟，然後用一個好平淡嘅語氣，唔需要太有即係一啲惡意或者立場嘅語氣去即係講，係啦，去告訴件事，咁可能件事會好啲。係啊，咁尤其是一啲婆媳關係咁樣，咁可能做仔嘅嗰個真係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處理媽媽同埋處理自己老婆，而唔係冷眼旁觀睇佢哋兩個喺度打交咁樣等等。係啊，所以個性改唔到，咁但係處理方式可以改下。咁呢一個其實都係一個幾大嘅 topic 嚟嘅。有機會嘅話，我哋可以單獨淨係講呢個處理方式。係咁，其實無論你嘅原生家庭係點樣嘅狀況，其實你有一次嘅機會係可以重新學習同人嘅相處。你可以委屈求全喺公司裏邊咁樣打滾，咁但係你點解唔可以即係調整下自己，無論係情緒或者係 EQ 方面呢，同自己好親密嘅屋企人去相處呢？當你進入一個可能同你完全唔一樣家庭嘅時候，你可能將自己變成一個小 baby， 重新去學習調整心態，然後迎接更舒服嘅關係。我覺得呢個係關鍵。咁呢句說話係特別俾一啲即將要嫁嘅朋友，即將要嫁入即係男方屋企嘅女性朋友。係啊，當自己係個 baby， 重新再去適應過。因為你嘅原生家庭，你嘅爹哋媽咪咁樣同你嘅相處方式，唔一定係你嘅老爺奶奶同你嘅相處方式。你要識去適應件事咁樣，咁但係到最後仲有一件事就係要叮嚀大家，就係唔好怪自己嘅原生家庭，冇人係想自己唔好嘅，你知唔知啊？包括你嘅爸爸媽媽，佢哋都好努力想你好。係啊，原生家庭佢哋其實冇錯，係咁係大家要互相學習嘅啫，唔好到最後都係嗰一句，唔好 take it for granted， 唔好 take it當係理所當然所有嘢，因為你係我阿爸，你係我阿媽，你應該點樣對我？咁調翻轉嚟，佢哋都會諗，因為你係我嘅仔，因為你係我女，所以你應該咁樣對我。將心比己，將所有嘅事情擺喺中間，然後以一個旁觀者去睇翻或者去觀察呢一件事個合理嘅程度去到邊度，咁我哋就喺合理嘅範圍裏邊去做嗰個行為同埋去處理。我覺得咁樣可能會減少好多原本原生家庭唔快樂嘅呢一種情況。當然我可能係咁講，咁我自己原生家庭都未必係你哋喺 social media 所見到嘅咁樣咯。係啊，所以有時候我都會開始好少鋪一啲所謂嘅家庭快樂嘅畫面。唔知點解，因為自從有咗呢個咁樣嘅觀察同埋經驗之後呢，我發現其實唔係咁多人中意睇你快樂家庭噶，因為相比之下，我嘅家庭唔夠快樂，我點解要睇你嘅咁樣？咁當然我哋亦都唔可以一直負面咁樣去諗件事啦，我哋都要主動積極，就好似我頭先所講，你要改變，你要行出第一步，你需要做咯。你需要改變嘅話，你就要行動。如果你唔行動嘅話，係唔會有改變嘅。That's it。OK， 好啦，咁所以今日就拆解咗呢一個唔係每一個家庭都快樂，唔係每一個家庭好似你喺 social media 上面所見到嘅畫面一樣咁快樂嘅。呢個係我最近嘅觀察啦。咁如果你有任何嘅意見，又或者係有任何嘅留言好想講嘅話，咁歡迎你去到我嘅 social media， 咁我會 po 呢一個 po 文喺嗰度啦。咁大家可以互相咁樣去交流一下嘅。因為做 podcast 其實有時候就好似做一啲作家咁樣，有啲寂寞噶。因為寫書可能賣咗俾你之後，你睇完之後你又冇辦法將你嘅 feedback 話俾嗰個作者知啊嘛。咁好似我哋咁，我哋做完一集之後upload咗上去，你聽完之後
你又冇同我 feedback， 你又冇同我交流，咁其實我唔知道你嘅諗法，咁其實都係一個可以交流嘅題目嚟嘅，我覺得。好啦，咁今日嘅呢一集就暫時到呢度為止啦。係啊，希望所有嘅朋友可以 like 下，咁同埋如果你覺得呢一集好值得俾其他人聽嘅話，你記得喺我嘅頁面上邊呢，有一個 share 嘅 button 嘅，你可以撳上去，你可以 share to WhatsApp 你嘅family group 又好，你嘅朋友 group 都好啦，你亦都可以 share 去 social media。IG 或者 Facebook 都得嘅，咁可能可以有更多嘅朋友可以聽到我嘅 podcast 啦。多謝你嘅支持，係咁啦。